大家好，我係丁姐，再翻嚟我哋五行養生嘅夏天嘅火。咁今日呢係第二個湯水喺火嘅系列要介紹嘅。今日嘅湯水呢就叫做生地茯苓馬蹄青紅蘿蔔湯。青紅蘿蔔湯我諗所有香港人長大或者係成個廣東省嘅人呢，或者我哋祖父輩開始呢，其實我諗冇人會唔知咩叫青紅蘿蔔煲湯，亦都冇人會未飲過。不過我哋今日嘅青紅蘿蔔湯比較特別，我用咗幾種材料，可能你平時會少啲用嘅，但係今次我介紹呢就會配合夏天。配合夏天係咩？清心火，涼血清心火。咩叫涼血啊？就係我哋有陣時夏天摸自己嘅手，同冬天摸自己嘅手個溫度有冇唔同？一定有唔同。冬天摸隻手其實係凍啲嘅，就算你着幾多衫。夏天無論你着幾少衫，隻手都係熱辣辣嘅。咁呢啲咧就係講緊我哋嘅血氣、血液循環。所以涼血嘅意思就係你熱辣辣，成個身都好滾。你唔應該話衝入去冷氣間就飲杯凍飲，你可以係其中一個方法，但係你都要將嗰個心火咧，用一啲食療咧去降咗落嚟。咁今日我哋介紹一種材料，個樣咧我很醜，但係我功效咧就好美麗。呢個咧叫做生地。唔知有冇聽過一個叫大山地煲豬肉湯？啊，又係那些年咧，我嗰個年代咧，睇粵語長片啦，或者睇一啲懷舊劇集仲聽到嘅。通常係咩人飲㗎？大山地煲豬肉湯，通常係一啲苦力啊，甚至係碼頭一啲搬運工人咧會飲嘅。原因係點解？頭先我都講咗涼血，因為你諗下一個碼頭叔叔搬運嗰陣時候，或者一個物流哥哥去搬運嗰陣時，佢一定係除大赤啦，除晒衫，佢都仲熱辣辣嘅。所以嗰啲火咧，我哋叫心火咧，由個心發出嚟。咁所以咧，呢個黑掹掹嘅山地咧就有呢個作用啦。嗱，頭先我話我很醜，但係我咧其實好甜嘅。好甜嘅意思咧就係食落去咧並唔係苦嘅。通常啲人諗住黑面掹啲嘢，冇啦，實苦嘅，唔係。嗱，有生地咧就有熟地喎。生地同熟地嘅分別咧就係將生地再處理過。點樣處理啊？可能用蜜糖去煎啦，可能去用糖去煨啦，煨嘅意思咧蒸啦，就變成咗熟地，生熟嘅熟。熟地同生地唔同咧，就變成咗養血喎。咩叫養血啊？即係原來冬天咧就應該咧飲熟地嚟煲湯，夏天咧就要生地嚟煲湯。同一樣材料有兩種唔同嘅功效，其實咧喺中藥世界係好普遍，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。好啦，我哋頭先講，我哋今日比較特別咧，青紅蘿蔔個個都識，生地你比較少。仲有呢樣嘢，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茯苓。跟住你又會問啦，丁姐，呢啲茯苓咧係一粒粒，我見到藥材鋪有啲茯苓係一卷卷嘅，咁其實係咪同一樣嘢？同一樣嘢，只不過製造商或者生產商將佢變成咗唔同嘅狀態。而家你會買一粒粒嘅比較多，因為處理上面比較易啊。何謂處理啊？即係賣嗰陣時，你拎個翻屋企咧，唔會好容易紮扁，於是損耗咪低咯。咁所以而家好多咧，由即係生產開始咧，就將佢壓成扁嘅卷狀嗰啲咧，仍然係有嘅。咁通常咧，我哋會叫雲苓或者茯苓。點解叫雲苓啊？呢個同產地有關啦。雲南出嘅茯苓就叫雲苓。咁所以咧，你會見到一盒盒，你見到好似好脆好脆，一攣就碎嗰啲咧，就係雲苓，即係茯苓。同呢個其實一模一樣。正如我頭先講，一攣就碎。咁你話買嗰陣時候，你見到爛你又唔肯買，咁個鋪頭咪損耗好多咯。所以最近呢10年8載咧，就索性變成咗呢啲一粒粒嘅狀態。馬蹄買馬蹄咧，其實都真係好難去處理嘅。何謂處理咧？你話馬蹄唔係好容易處理，係你買翻嚟只要批咗啲皮，但係問題你批出嚟咧，甚至乎你切開佢咧，有陣時你見到我哋。我而家隻手洗乾淨啊，用手俾大家睇下。點解呢個好似崩咗我都要？因為裏邊你見到有啲黑咗，我唯有切走佢。但係其他部分又 OK 喎。我頭先喺度準備嗰陣時，都同工作人員講，一個馬蹄一個栗子咧都有少少難搞嘅。你買翻嚟好靚嘅外形，但係你切開就知道，哎呀，原來唔係嗰回事。
咁馬蹄咧就係夏天嘅。夏天點解用馬蹄啊？馬蹄就係有配合涼血嘅作用啦，好清涼嘅。咁以前咧，甚至乎我諗而家可能都仲有啲小檔咧，或者夜市啦，我唔知香港嘅夜市會唔會就將馬蹄咧浸住喺啲糖水度咧，就咁食嘅。呢種食法咧係好清甜嘅。咁所以馬蹄咧其實係夏天好容易有嚟煲湯嘅一個材料。今日繼續係用豬展。我之前上一集都講過啦，夏天煲湯咧唔好用骨類啦，用瘦肉或者豬展都 OK嘅。然後青紅蘿蔔，第一陣咧就一齊煲。好啦，馬上去做示範。好，我哋開咗火先，啲水滾咗啦。我哋先擺嚿豬展落去啦。咁有啲人中意咧將嚿豬展咧用鹽醃咗過夜，我自己唔中意嘅，因為咁樣咧你控制唔到個湯咧嗰個鹹度啊。尤其是而家我哋都減鹽咧，所以千祈唔好咁做。好啦，跟住咧就落埋青紅蘿蔔。好，咁你會問啦，哇走咗添，擺喺度先。你會問青紅蘿蔔咧，其實除咗咧係顏色唔同，功效上面有冇唔同？有，其實功效上面有唔同嘅。青蘿蔔就可以化痰理氣。咩叫化痰理氣？有陣時你有啲痰好似喺度頂住焗住咧，青蘿蔔就呢個作用。咁然後紅蘿蔔咧，我哋叫做和胃和中。咩叫和胃咧？有啲人咧食咗寒冷嘢，或者咧叫做太寒嘅嘢咧，嘅。咁紅蘿蔔咧就唔係喎，保護翻我哋個胃壁喎。咁所以咧，紅蘿蔔係一種咧好健康嘅食材嚟嘅。好啦，跟住落埋啲馬蹄啦。啲馬蹄咧第一陣煲完咧，食嗰陣時仍然好好食㗎嚇。咁唔好嘥，唔好唔愛佢。淮山用生曬嘅淮山擺落去。淮山嘅好處咧就係夏天好中意落淮山。其實我一年四季都好中意落淮山。淮山嘅好處咧就係健脾化濕，即係話你有啲濕啦，於是你本身咧已經唔夠氣，又唔係成日做運動嘅咧，咁你就要落淮山。咁頭先落去嗰啲叫做茯苓啦，一粒粒嗰啲茯苓。茯苓本身嘅作用就一定係去濕㗎啦。咁仲記唔記得我頭先講啊？我很醜，但係其實我好靚嘅，係啊，就係呢個就叫做山地。你見到山地咧，佢本身真係黑到咧，浸完咧、洗完咧都仲有啲墨汁咁嘅色。咁所以呢個湯咧本身煲完咧，佢係少少深色嘅，但係唔會好深色嘅，因為仲有其他材料。好啦，咁咧我哋擺晒落去咯。咁第一陣又係啦，夏天嘅湯水，個零鐘之後咧就可以飲啦。第一陣見。